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aster.com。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個產品咧就好短就可以講晒噶啦。但係佢雖然可以好短就講晒，但係咧佢係一個幾複雜嘅產品嚟嘅。咁就係呢一個嗱，早排咧就同大家介紹過一個德國 Multe 專業嘅音響品牌生產商出嘅叫做 Multe 嘅 MC3 Plus USB。咁嘅 MC3咧就係一個我哋叫做 Recorder， 即係洗水機器啦。咁啊8000幾蚊德國製造啊，而且有實效啊。咁啊好多朋友都覺得正嘅。咁我其實都覺得好正嘅。咁但係咧就雖然佢係覺得正，但係佢又未係可以能夠將所有嘅數碼信號起死回生。我就即係嗰條片亦都即係講過佢可以再靚啲嘅方法。成部機最值錢嘅地方係佢嘅運算同處理。咁但係個鐘咧其實就仲可以再好啲嘅。亦都正係因為咁咧，佢係有一個 external in 嘅時鐘信號輸入俾佢。共你一起天天黑板際遇夜神奇，人就似發覺了這個地球的奧秘，也彷彿於今生終於找到我自己，忘掉昨天傷悲，遇上總是歡喜，共你一起開心輕鬆快活沒愁味，隨便跳跳躍躍瘋瘋癲癲不客氣。說時遲那時快咧。就 Multe 咧就已經推出咗一個叫做 Reference 10嘅一個 Master Clock Generator， 咁就我而家手隔離呢一個啦。接駁好簡單嘅啫，部機咧面頭咧就開關掣，呢一個旋鈕咧就喺度扭邊一組 BNC 係輸出呢個10 MHz 信號嘅，佢只係輸出10 MHz 嘅信號嘅啫。駁落去邊度咧？就駁落去 MC3入邊咧有一個 input 就係呢個 Clock Reference 嘅 input， 咁係 BNC 頭嚟嘅。咁你唯一要做咧就係你要揾一條 BNC 嘅線。係一條真正係75盎嘅 BNC 嘅線，要記住喎，75盎除咗條線標準75盎之外，嗰個插頭都一定要係75盎嘅。駁咗落去之後咧，個 MC3咧係完全變咗另一部機咁樣嘅，因為 Reference 10嗰個 clock signal 係非常之準確，佢嘅 Jitter 係極度低，咁所以咧出嚟個聲音咧係完全係兩部機咁嘅聲嘅。咁亦都令到即係嗰個數碼信源咧嗰個質素咧進一步咁提升到去一個咧，我覺得佢係一個真正 high end 級數嘅水平啦。操作其實好簡單嘅咋，咁你扭呢個咧，佢會轉啦，轉到去唔同 input 度啦，撳一下就開，撳一下閂。簡單地嚟講就係8組咧可以獨立輸出邊一組開，邊一組閂，開佢啦。咁啊開咗10粒螺絲之後咧，就開啦。咦喂，唔係啩？黐住個面，咁個面咪又要拆？太複雜啦，拆唔到。冇刷到，咁我上網揾相，咁啊揾到喺呢個機入邊嘅相啦。今次有橫牛啦，為咗要提供個非常之穩定嘅電壓咧，佢仲有大量嘅水塘嘅，大量嘅濾波電容做 buffer， 咁亦都有穩壓啦。更重要咧就係佢有個10 MHz 係 Made in Germany， 佢哋自己去做嘅精陣時鐘產生器。好啦，咁啊大家睇睇個底啊，咁個底咧就係咁啦。電源開關啦 ，IC 頭啦。跟住8組10 MHz 嘅輸出，留意喎就係咧第1、2組咧係50盎，而第3至第8組咧就係75盎嘅。咁啊視乎翻你嗰個解碼或者你個接收機器方面咧，究竟係接受50盎或者75盎邊一種，咁啊跟翻個阻抗，唔好搞錯噃。Reference 10咧究竟接翻落去 MC3邊個位咧，就係駁呢一度啦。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clock reference 嘅 input signal 嚟嘅，係當然係75盎 BMC 頭啦。咁跟住佢就會攞呢個 signal 咧作為呢一個 MC3成部機嘅基準，然後再用佢嚟到做 record 或者係做派 clock 噶啦。呢一度你為一個靚嘢俾佢咧，成部機完全呢一個攞住個 base 係靚好多嘅。咁所以用 Reference 10咧，點解會令到呢一部 MC3咧突然間靚到咁多咧？就係咁解啦。講下個 Reference 10啦，咁啊因為個 Reference 10咧個鐘咧一派咗俾 MC3之後咧，其實完全係即係兩個世界噶啦，所有嗰啲毛躁感冇晒，背景靜晒，高低伸延動態密度全部都有改善，
所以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咧，如果你budget有限，如果你嘅 digital source 的確唔係太靚，咁你就咁用嘅 MC3，咁啊係 OK 嘅，係非常之有幫助，你已經立竿見影㗎啦。但係如果你個 source 係真係比較靚啲嘅，例如你係講緊用呢個比較貴嘅 CD transport 或者用緊比較貴嘅 streamer， 咁而佢本身又冇 clock in 嘅話咧，咁你又覺得咦佢嘅聲好似仲可以再好啲喎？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其實呢一個 Reference 10咧就發揮作用啦。Reference 10加 MC3嘅話咧，其實出嚟嗰個效果咧，佢就係一個真真正正貴價嘅中嘅表現。至於值唔值咧，妹仔大過主人婆嘅感覺下咧，的確係好似怪怪地咁樣。但係事實上佢出嚟嘅聲咧，嗱我哋而家兩部機加埋啦 ，Reference 10再加埋 MC3 plus USB 兩個加埋，佢係絕對值嘅。而佢嘅對手亦都講緊即刻提升到講緊係即係同呢啲貴價時鐘嘅對手去睇齊㗎啦，個效能啊。如果你個機係用緊比較入門啲嘅，咁一部 MC3搞掂。咁如果你用部機咧係貴啲嘅，咁你想或者你想你個機嘅表現再提升嘅話咧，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加個 Reference 10搞掂。咁啊，今次咧試呢個 Multec 得個 Multec 嘅 record 咧係的確個感覺好過癮嘅。不過如果我買咧，我一定係會連埋 Reference 10買㗎啦，我係唔會淨係買個 MC3 plus USB 嘅。咁所以就坐下錢先啦嚇。今次試呢個 Multec 嘅MC3 plus USB 加埋佢嘅 Reference 10嘅 Master Clock 咧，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咁中意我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啦，未訂閱我 channel 嘅朋友記得訂閱啦。下次再同大家介紹更加多嘅唔同類型嘅古靈精怪、有趣但有實效嘅 CAS 產品啦。OK， 再見，拜拜。